哎呀，你咁危險嘅，嗱，食多個咧。你咪想食嘢啊？唔食啦。係呀，好多日冇見你喎，係好多日冇見你喎。你想食嘢？你係咪要食嘢啊？好啦，食嘢係咪？哦，OK。我攞啲嘢俾你食啦，你等一陣啦。哎呀，我行唔到啊！唔可以入去喎，佢用蘇打打交喎。你等一陣啦，我攞啲嘢俾你食。知唔知道？去咗邊度？你喺度等我一陣，我開門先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個直乾糧，蘇打都係麻麻地中意食嘅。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哎呀，小黑，你呢度有啲白毛毛嘅喎，係咪啊？你係咪老啦開始？你幾多歲啊？其實，你有冇7歲啊？你幾多歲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接啊！好肚餓，你未食早餐咩？有雀仔係咪？你食完嘢先去捉佢啦，食飽先啦。